上個禮拜六，咁我嗰日真係好大雨嘅，咁我出到去個旺角朗豪坊嗰度做體檢，嗰度呢人來人往，好多人嘅，咁咧就入到去嗰個 locker 換衫，咁我就唔記得除條鏈，到出去做 X 光時間，咁佢話要除鏈啦，咁我除咗就擺個隨身嗰個袋度，咁啊跟住做好晒嘢，我成3點幾先走，我完全係忘記咗條鏈啊！到翻到屋企，亦都忘記咗，唔記得呢件事。咁啊，到第二日禮拜翻嚟禱告，咁啊摸條頸，點解冇咗條鏈嘅咧？咁我就知道係留咗喺嗰度啦。咁我就打電話翻屋企問個仔，見唔見個黑色嘅袋咧？有條鏈喺度，佢話冇啊。咁就一定係留咗嗰度啦。咁我就禱告呢度敬拜完之後咧，我就打電話俾我嗰個顧問，我就關小姐。你星期一翻工咧，就幫我睇下個 lock 架，問下嗰個阿嬸，我擺咗條鎖匙同埋個藍色嘅袋仔，就擺咗喺台頭嘅，睇個袋仔嗰度見唔見有條鏈啦咁。咁啊，關姑娘就話：我星期一就唔翻工噶啦，我幫你交代同事。咁啊，轉頭又再打電話嚟話：我幫你打電話同個經理講噶啦，同埋你條鏈有咩記認㗎？咁我話係一條鏈同埋一個十字架啫。咁我都諗住報銷噶啦，啲人來人往太多人啦，啊，今年嚟啫嘛，1、2、3萬幾蚊嘅今年，即係價值就唔係好大啦，但有紀念性咯。咁我都諗住係報銷噶啦，冇噶啦。咁到星期一，我哋每朝都有個禱告同埋交託，咁我就交託俾神啊。我話神啊，我交託俾你嚟，你幫我啊，幫我揾翻條鏈啦咁，同埋禱告。跟住到中午。啊！打電話嚟俾我咯喎，阿蕭小姐，我幫你揾翻條鏈啦！哇！我當時聽完之後放低個電話，我就話：哎呀，感謝主啦！呢一切即係所有嘅榮耀都係歸主嘅，感恩主，讚美主，係咩？